各位兄弟姊妹們，你哋好！今日我嚟到呢間Angel City 嚟參加睇下呢個尖叫之夜呢個有個魔鬼叫佢 stop，冇搞我收尾唔搞，笑分下呢個喺現場打卡影翻張相。呢啲係佢哋個畫展，呢度係嗰啲有21間嘅專賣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公仔書咁之類嘅嘢，香水咁樣嗱，啲21間喺晒呢度，但係咧我就唔知道去唔去得晒啦。咁呢度咧就去洗手間，個門口嗰度咧又講俾你聽，就喺度過去就係啦。因為咧就喺 Angel City 呢個天使城市嘅啤酒廠度咧，個酒吧度咧就買翻杯啤酒。呢個係我買嘅嘢食。呢度咧我今日係 order 一個芝士薯仔條係炸嘅。呢度都係啦，呢個玩具咁之類嘢。呢個又係個畫展嘅。行得多啦，就再去結翻一杯，再飲完之後又再逛下睇下，呢啲都係啦。呢度咧我又同佢揸住把刀同佢肉搏戰，我係想捅佢啦，卒之我讓咗，嗌聲大聲嗌啦。因為骷髏頭都係做俾人哋做裝飾嘅喺鋪頭或者 Halloween 門口。呢個胸針咧就係我喺呢度買嘅。呢個咧胸針咧都係喺呢個Angel City 嗰個酒吧入邊買嘅。好，今日吃喝玩樂咧就到此為止。將來有邊度去咧就再介紹俾大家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